大家好啦，咁又係我 cast 簡家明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乜嘢咧？咁另外咧，我又收到一啲其他嘅 feedback 咧，就係會員即係都同我講，喂，如果背脊痛點算咧？即係通常我都會問佢一句，喂，你背脊痛係上面啦、中段啦，定係下段啦，定係去到坐骨神經呢個位置痛咧？即係呢啲咧，其實全部咧都係屬於即係背脊痛嘅一部分啦。咁而咧每一個部分咧都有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今日如果大家話，我背脊痛啊點啊咁樣啦，咁我就不如分享一個幾個唔同嘅方法咧。咁等大家如果遇到真係背脊呢啲位置痛咧，咁大家可以點樣去處理啦？嗱，咁第一樣嘢啦。咁如果你話即係背脊上面呢個部分。即係呢個肩胛骨對落呢個位置痛，有啲咩動作可以做咧？咁好簡單嘅啫。第一啦，我哋將我哋嘅雙腳並攏啦，放鬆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將我哋嘅雙手手踭遞高，跟住咧就係將我哋嘅腰兩邊轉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而咧，當我教即係好多時我教會員咧呢個動作咧，好自然咧佢哋會兩邊咁樣擰啊咁樣啦。咁而咧，大家留意咧，如果我哋要拉筋，我哋係其實咧唔係淨係拉，我哋係扭動我哋嘅經絡，扭動我哋身體唔同嘅地方。如果你諗下啦，如果我頭又兩邊擰啦，個腰又兩邊擰啦，假設如果我腳又兩邊擰啦，我係咪冇拉過嘢啊？咁所以好簡單嘅啫，將我哋嘅雙腳企直，跟住咧將我哋嘅頭往前面，心口。提高頭嗱，而家大家可以喺個 cam 嗰度望到我啦。咁第二咧，亦都可以留意咧，當你轉腰嘅時候咧，第一個頭冇喐啦，第二咧就係我哋嘅下盤盡可能咧保持平衡。咁喺呢個過程咧，同樣道理嘅啫，保持鼻吸口呼。嗱，咁喺呢個過程咧，我哋可以做一段時間。嗱，邊做邊聽我講啦嚇，咁好緊要一個重點咧，就係個頭要往前面，唔好兩頭擰。第二咧就係個腰嗰個盤骨咧，盡可能向前面啊。咁所以大家咧喺呢個時候可以企直個人，盡可能兩邊轉，兩邊去喐下，係咪已經感覺到咧？即係呢個背脊上邊嘅部分咧，有種扭動嘅感覺啊！嗱，呢啲咁簡單嘅動作咧，其實嗰陣時我喺少林寺嗰度學翻嚟嘅，咁有緣分分享好多俾大家啦。咁好簡單，其實都係兩邊轉嘅啫，保持鼻吸，口呼。咁我哋做咗10秒鐘，嗱，大家 keep 住轉啊！咁如果大家得個睇字唔做嘅，咁其實冇意思嘅，咁keep 住做啦 ，keep 住喐下條腰。係啦，咁我哋嘅腰好緊要嘅，大家都留意到啦，即係年紀大咗嗰啲 uncle auntie 咧，咁其實咧去到公園啊各樣咧，你都睇到佢都係做呢啲動作嘅，咁其實都係想舒緩翻條腰嘅啫。好，嚟多10秒鐘，10、9，加油，8、7，保持啊，6、5啊，4、3、2。好，正當大家以為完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哋會加多一個動作咧，就係當我個身體右左嘅時候咧，我將我嘅右腳遞出嚟，係啦，好似衝膝咁樣咧踢上去，或者你睇到我嘅腳啦，可以掃把腳啦踢毽咁樣啦嚇，右腳咁樣踢出去，跟住左右左腳，右左右腳，咁大家。可能睇住我做呢個動作咧，大家可能做下咧，會變咗咁樣踢咗上去。咁記住咧係交叉，我之前都強調啦，係要有扭動嗰個動作咧，先有個效果喺度嘅。當我個上半身喺右邊嘅時候咧，下半身咧應該係去咗左邊嘅，咁先有扭動嗰個情況出現嘅。如果你話嗱，即係有啲人可能左右未分得清楚啦嚇。我當我喺 A 邊呢隻腳咧，要喺 B 嗰邊嘅 ；B 邊呢隻腳要喺 A 嗰邊嘅。咁大家要研究下啦。咁感覺下一個身體踢嗰一下咧，嗱特別我頭先都有一下啦。
即係我教得大家每一個動作咧，其實我每一日我都會做嘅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一扭動我哋條腰咧，係我哋成個脊骨咧係扭翻正嘅。都係嗰句啦，呢啲動作我喺少林嗰度學翻嚟嘅。咁所以一做呢個動作咧，可能有些人咧一做嗰下咧，咧，我自己都會出現嘅。咁所以咧，借呢個機會咧，感覺下自己身體。咁特別咧，即係我哋公司啦，都有些會員啦，即係冇對錯好壞嘅。哇，可能去乜乜治療啊咁樣啦，500幾蚊嚇，1000蚊一次咁樣舉個例。咁而其實咧，如果我哋用自己身體一啲物理嘅方法咧，其實係可以豁免嘅。即係我哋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去扭動我哋嘅身體。咁所以借助呢啲咁嘅動作咧，大家亦都可以了解下自己身體。你揾個乜乜治療師啊，即係瞓喺張床度，啪啪咁樣幫你拍幾嘢咧，其實你係可以自己處理到嘅。咁誒當然啦，即係都係嗰句，有病就要睇醫生，有問題嘅你揾治療師冇問題。咁而調翻轉頭啦，可能有些方法咧係可以自己去處理嘅。好，10秒鐘，10、9，加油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放鬆，好鬆下個人啦，揈下雙手，係啦，揈下我哋個身體。嗱咁補充一個動作啦，咁我哋咧可以將我哋個身體放鬆啦，蹬下佢，咁保持鼻吸，口呼。嗱鏡頭可能未必影到啦，咁記住咧，當我哋蹬嘅時候咧，就係個腳踭貼住個地下，咁樣去蹬下佢，喐下佢，咁等我身體回一回復啦，吸，口呼，好3、2、1。好啦，咁跟住下一個動作教大家啦。頭先咧就教咗大家就咁轉腰咧，就係我哋上腰上背脊呢個位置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加埋個腳咧，就去到我哋中腰。好啦，去到我哋嘅下腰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咧？其實非常之簡單。如果你話喂下腰咩坐骨神經痛喎，即係嗰啲咁嘅情況咧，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做咧？好簡單，我哋將我哋雙手擺喺我哋嘅 pat 所謂坐骨神經位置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將我哋個 pat 360度轉圓圈。嗱咁留意轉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咧可能個 pat 冇轉到咧，就變咗個上半身轉。咁要留意呢一點啦，就係個頭。如果我手唔擺喺度啦，我手掂住個頭啦，其實我 pat 係咁樣轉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雙手擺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個頭同我個腳都係喺同一個位置。咁而個大前提咧，就係我哋個 pat，我哋個所謂坐骨神經位置咧，喺呢個位置咧係轉一個大圓圈。如果要配合呼吸咧，其實去後面嗰下咧，我哋係吸一啖啖氣，一去到前面咧就呼氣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動作咧唔單止係舒緩翻我哋個盤骨個位置啦。其實可能大家都留意到啦，如果大家一早起身咧，去公園嗰度望下啲公公婆婆咧，全部都做呢啲動作嘅。點解？因為咧嗱，邊做邊聽我講啊！大家唔好坐喺度聽我講啊！一路做嗱，大家點解公園都公公婆婆做呢啲動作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平時咧好少去轉圈，去喐動我哋呢啲咁嘅胯位，呢啲咁嘅肌肉。好啦，久而久之啦，你唔喐啦，咪退化咯。去到7老80啦，喂呢啲位置咧退化啦、酸痛啦，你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透過做呢啲咁嘅動作咧，去舒緩翻佢。咁所以咧都係嗰句啦，拉筋越早越做，越早做越好。咁筋長一寸，壽延10年。咁呢啲動作咧，都係拉筋嘅一部分嚟嘅，咁大家 keep 住呼吸啦，鼻吸，口呼，係啦，個圈就咁大得咁大啊！好，5、4、3、
3、2，嗱未完㗎啦，調翻轉，一樣邊做邊聽我講，一路做 keep 住呢個圓圈。嗱好簡單，嗱因為我哋身體人體構造嘅關係啦，其實我哋個身體你諗下幾靈活啦，即係我哋中意轉腰嚇、轉腳、轉乜嘢咧，其實係 OK 嘅。咁而咧日常生活我哋會唔會無啦啦咁樣轉個 hip 啊？即係舉個例，如果我要行前咧，我係正常係咁樣行噶嘛。嗱邊做邊聽我講啊，大家唔好吞泡啊，係啦。咁係正常我唔會咁樣行路噶嘛。咁係變相咧呢啲咁嘅位置咧，只會係越嚟越退化嘅啫。唯一你可以做嘅嘢咧，就係平時得閒轉下佢，得閒喐下佢。咁呢啲位置啦，血液循環咗啦，得閒喐下佢啦，咁咪會減慢退化嗰個速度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咁所以咧，平時冇乜嘢咧，我哋覺得腰痛啊，各樣嘢啊咁樣啦，得閒轉下條腰，得閒轉下條腰咧，咁其實咧對我哋嘅身體都有幫助嘅。特別咧腰部係我哋身體嘅中間啦，亦都係我哋身體周天血氣運行咧中間嗰個部分。如果你話喂，即係如果你話呢個部分嘅血氣係停止咗咧，好多問題會出現嘅。所以咧誠意邀請大家，得閒轉下條腰，得閒轉下條腰，冇嘢做嘅，即係呢個轉條腰又得，呢個轉條腰又得。所以今日好簡單，教大家幾個動作㗎。好，5、4、3、2，好慢慢放鬆個人，翻嚟中間。好，揈下雙手，揈下張腳。好，打開我哋手板，俾掌聲自己啦，係啦，又完成咗呢個10分鐘嘅運動啦。好啦，嗱咁如果覺得我哋嘅 video 幫到大家嘅，咁都係嗰句啦，最緊要咧就係 like 我哋嘅 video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如果覺得喂正嘅，想之後有啲咩 tips 啊、健康養生運動咧，咁記得即係響鐘，咁之後會睇多啲啦。咁我係 Cast 簡家銘啦，咁我喺武術同舞蹈方面咧有10幾年經驗㗎啦。咁我亦都透過武術同舞蹈咧一啲唔同嘅動作嘅精髓咧結合咗，咁創立咗呢套健康養生嘅拉筋嘅方法。咁亦都透過 YouTube 呢個平台啦，咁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咁記得關注我哋啦。咁非常之多謝大家欣賞啊，睇到最尾。好，咁有啲問題咧，記得喺下面 comment。咁我睇到大家 comment 咧，咁我亦都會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資訊啊。好，多謝大家，下次見。